教嘅問題啊，對自己生命嘅一啲評視，比較唔係太理解嘅都可以大家一齊分享。即係我希望可以同大家可以分享到我哋自己理解到我自己生命嘅真相。即係師姐有冇啲咩想拎出嚟，大家可以先討論下？對於心經又好，對於生活又好，又對我哋嗰個。首先就覺得好榮幸可以邀請到香港真言宗嘅學會過嚟啦。今日年初六啦，所以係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好多謝有咁樣嘅機會。我記得你哋上次嚟都有2年前嘅喎，都差唔多。啱開始嗰陣。係喎，真係啱啱2年前喎，因為都係新年嘅時候搞㗎嘛，嗰次嘅開幕。係啊，咁就真係兩年過得好快。咁呢2年喺呢度都發生咗好多嘢啦。我記得你哋上次嚟嘅時候，呢間房應該仲喺度。我哋嘅物資倉係啦，就有好多物資喺度，跟住都係嗰時候啱啱完結咗3年4年嘅工程啦，咁都係一個段落。咁嗰時候到而家又係一個旅程咯，新嘅旅程咯。咁我覺得接觸咗真言宗之後，我係23年，唔係喎，係咯23年接觸嘅，跟住24年就有邀請到你哋過嚟。咁我覺得同真言宗嘅喺台灣嘅連結都係非常之深，但係因為翻到嚟呢度咧，我就冇去同大家一齊同修啦。我知道你哋喺荔枝角係嘛？係咁就冇，我呢度我又忙住呢度，就冇機會同大家一齊同修。但我覺得其實呢2年我一直有呢個心念係想開翻呢個讀書會嘅喺呢度，咁就可以俾即係我哋香港真言宗可以一直有個交流啦，同埋俾翻其實大嶼山啊、梅窩啊，或者我身邊啲朋友啊，有呢個機會去接觸佛法咯。所以即係啦，呢2年一直有咁樣嘅念頭喺度，所以終於可以用呢個火馬年嘅開始咧，去實踐呢件事，我好感激有咁樣嘅機緣，同埋好感激師兄你非常之支持呢件事嘅發生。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啊嘛，成就翻我哋應該做嘅嘢啫。好高興你可以提出嚟辦課程啦，咁我哋亦都係互為供養嘅啫，佛法都係希望可以多啲人得益。係咯，主要都係呢個啫。你好犀利。都係有大家成就。大家一齊成就。跟住好開心有機會邀請呢2位朋友啦，同埋一陣間我媽咪上緊嚟咁。我諗大家都對佛法有少少認識嘅，但係真言宗又係一個東密嘅傳承啦。咁我哋係咯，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接觸呢個傳承咯。係咯，因為其實喺香港講真言宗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好少。而講經嘅真言宗道場就更加少，因為我理解嘅其他真言宗道場佢主要都係做儀軌嘅啫，即係教儀軌啊，去修法啊。但係講經直接講生命一佛成就好少嘅，真係好少。咁我就好多謝麥子上師，其實佢嚟香港將真言宗嘅教法推動到落嚟，令到我哋一班同修都可以接觸到。咁當然啦，我哋要師承翻上師嘅鼓勵啦，即係我哋係需要努力咁去成就翻大家。即係我哋除咗我哋要成就之外，亦都希望呢個傳承可以繼續影響更多嘅人，將真正嘅佛教佛法生命嘅真相可以直接去推動出去。因為呢個好重要，我覺得非常重要。因為理解咗佛法咧嘅智慧咧，係對我哋嘅生活咧個質素係影響好大，我嘅心靈各樣嘢有影響好大。理解同唔理解係2件事，所以我哋係可以活在當下，可以活喺淨土上邊，係真嘅，可以設身成佛，此身成就。我哋傳承就係講呢樣嘢啊嘛。點樣成就咧？理解你嘅心。所以今堂我今次就希望同大家分享就係個心經咯，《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咁就我個課題係講顯密圓通嘅。咁
咁因為我哋係教啊嘛，咁顯教同埋教其實都係一樣啫，都係講緊佛教，只不過係根據住唔同嘅人嘅需要，有唔同嘅教法而已嘅啫，從來就冇話邊一樣嘢係優勝啲，唔會嘅，唔存在，只不過適合啲咁解嘅啫。有啲生命或者佢需要煩惱多，佢覺得有煩惱，佢需要處理煩惱，咁咪俾啲法門佢咯，持下咒啊，念下佛啊，打下坐啊，守下戒啊，佢安心啦，定落嚟啦，咁佢得益到，咁慢慢再接觸多啲嘅時候，去理解我哋自己嘅心，即係幾重要。生命其實就係理解我哋嘅心個真相，或者生命嘅真相，理解咗就叫覺者啦。咁其實講起上嚟就好似好複雜，但其實就唔複雜。即係我同阿師姐話上嚟嘅時候，我哋喺度傾偈，咩係叫做真如染法？真如染法，即係聽過阿師姐你應該聽過，即係大乘起信論，大乘起信論真如染法，一心二門，真如門、生滅門，即係呢啲講法。咁其實唔理解生命嘅真相嘅時候，我哋就對於冥想會有好多自己嘅想法。理解咗其實當下就係好直接，真係好直接。佛教係好直接，唔係同我哋兜圈嘅。當我哋可以咁樣喺當下每一個因緣面前咧，我哋都好清晰地理解我哋嘅心。咁我哋其實就清淨喺邊度嚟？所謂嘅苦樂喺邊度嚟？所以我一開始講生機之前，就講少少我哋生命嗰個立場，究竟煩惱、苦、快樂、淨土、舊土，邊個建立？係咪業障建立？係咪我哋真實有？呢個係最重要。喺理解心經之前，所以希望大家去喺個經題上邊可以深入去討論啦，或者去分析去理解咧，就會更加容易到明白佛教係講乜嘢，唔係迷信，絕對唔係迷信。或者嗰兩位新朋友啦，如果有問題咧，可以提出嘅，因為我唔知道大家對於我講嘅理解有幾多，即係可以接觸、分析到或者接受到有幾多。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唔明，即刻可以提出。你只係講個唔係好明白，你可以唔可以再俾啲例子或者講法？因為機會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可以有機會可以去介紹生命真相，去理解我哋嘅心，係好重要。一個唔明即刻提出嚟，大家去討論埋一個去分析下，清楚咗、理解咗就係如是，唔理解仲係唔知，咁簡單嘅啫。唔知就要多啲時間咯，要多啲時間去印證翻、去證就翻我哋自己嘅心。知道嘅就好快脆可以即刻表達出嚟。即係我哋嘅傳承就係知該知做該做，明白幾多表達幾多，互為供養。呢個真正係佛教精神，就唔係去求懺悔拜懺嗰啲，真係我哋要自己成就，我哋要成就翻我哋自己嘅嗰個本願。即係阿師公成日話我哋有本願。咁其實咧，我哋理解咗生命嘅立場，我哋先可以發揮到。如果唔係，我哋淨係會喺我哋嘅因緣啊、我哋嘅習慣啊、我哋嘅之前嘅習氣裏邊咧，咁就比較難得到清淨、自在、喜悅、安定。理解嘅每一刻都係，同埋我哋可以建立正確。呢個先係佛教最重要嘅一個立場。係咯。有冇？如果冇嘅，或者我開始啦，我就開始去講一講啦。即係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咧，其實一部咧好多人都聽過嘅經典，得260個字。但係呢260個字咧，就係整個生命嘅真相，就係整個佛法嘅內容。唔理你咩層次，你係二乘人又好，人天乘又好，一佛乘又好，大乘都好，全部都包含喺裏邊嘅。其實咁所以呢部經典咧，根據住唔同嘅理解，可以有唔同嘅解釋。但係喺我嘅解釋裏邊咧，佢一佛乘嘅，佢直接講我哋可以成佛，同埋成佛之後嘅立場係乜嘢嘅。
咁所以我哋先講一講部經題先啦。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咁般若咧，即係梵文啊嘛，即係佢直譯就係叫做妙智慧。所以我喺般若就係妙智慧，因為佢好難會去解釋我哋嘅智慧係乜嘢。大家可唔可以用我哋個言語去講緊我哋而家嘅思維啊？我哋嘅生命嗰個覺性啊嘅內容咧，講唔出。佢有無量嘅功德，有無量嘅展現成就喺裏邊，所以叫妙智慧。因為我哋有智慧，我哋先可以表達我哋身口意嘅成就啊嘛。咁所以我哋個功德性咧，我哋嘅生命嘅內容咧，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生命嘅本質、覺性或者佛性、真如唔同嘅名，就係我哋自己生命嘅本質啦。我哋本覺，我哋真如自性。但係根據住我哋嗰個唔理解，我哋嘅生命嘅運作，我哋嘅心，我叫做心先啦。即係我哋般若，我哋唔理解嘅時候咧，我哋淨係喺我哋嘅心識裏邊活動，我哋意識活動，就會產生好多所謂嘅唔理解真相嘅時候，就叫做無明，唔明白。所以無明咧唔係貶義，係話我唔明嘅啫。你仲未明白真相，就叫做無明。咁所以咧，無明係咪真實有？好多人話我要斷無明，我要滅無明，我先可以解脫自在嘅。咁喺某一啲講法上邊啦，執着嘅人咧，佢要斷貪嗔痴，佢要求離苦得樂。OK， 冇問題，講住二乘法你聽，你離苦就得樂㗎啦。咁佢接受咧，就先講住佢聽先。咁所以無明，所謂無明或者覺，有無明就有覺悟，兩邊嘅時候咧。只不過係我哋未理解我哋生命嘅真相，而以嘅名相唔同嘅理解，就有唔同嘅身口意表達而已。講翻我哋嗰個心先啦，我哋個心經啊嘛，我哋般若智慧啊嘛，智慧喺我哋嘅心裏邊去產生啊嘛，我哋想得到嘅嘢，我哋而家思維了知分別同判斷都係我哋嘅心念產生嘅一啲活動，我哋嘅心念嘅一啲過程啦，或者叫做過程啦，我哋心識嘅活動嘅過程啦，心經就係我哋心裏邊嘅活動嘅一啲過程嘅名相嘅演繹嘅名啦。當你唔理解嘅時候咧，你覺得佢係真係好嘅，真係壞嘅，真係香嘅，真係臭嘅，對我好對我壞，中意同唔中意，美醜對錯，恩怨情仇喺邊度嚟？呢啲煩惱喺邊度嚟？啲苦樂喺邊度嚟？唔理解我哋自己個心識活動嘅時候咧，唔理解我哋心嘅時候咧，執取咗我哋了知分別，喺判斷對於境界，對於我判斷咗之後產生出嚟嘅好惡啊，叫做好惡咯，係嗰啲我哋感受啦嚇。我哋成日話感受係真嘅，明明係痛啊，明明係中意啊，明明係苦啊，明明係快樂啊，好真實嘅，好痛苦，好真實嘅。喺度嚟，由我哋嘅念念相續而嚟。我哋嘅心喺邊度嚟㗎？就係跟住我哋當起嘅念，我哋就係講嘅真如染法，就係我哋嘅真如同因緣和合嘅時候，就係我哋嘅阿字。所謂嘅六大和合常瑜伽，生命嘅真相就係我哋個當下生命個念覺性同因緣產生出嚟。唔會停，我哋嘅念頭係唔會停，一念起冇啦，剛才個念冇咗啦，而家又有第二個念，剛才個念冇咗啦，而家第三個念又冇啦，冇咗個念，係冇停過嘅。我哋個真如嗰個活動，心識嘅活動係從來唔會停，係永恆嘅法性。所以生命嘅舞動，師公話生命嘅舞動咧，係我哋嘅心身環境展現成為生命嘅舞台，亦都係等於我哋嘅心性相用。所以就係生命嘅真相，我哋先訂立一個方向啦去理解。我哋嘅生命唔係呢個身體，當然佢包含喺裏邊。我哋嘅真相係我哋嘅真如自性，同因緣法則嘅和合，整體叫做生命。而整體一個生命咧，佢係冇離開過法界嘅。係咪？大家都可以發覺，我哋係冇得離開我哋嘅因緣嘅喎，我哋從來冇可能離開因緣。因緣係俾我哋活動嘅舞台嚟嘅啫喎。咁
咁所以呢一個，當你有咁嘅理解嘅時候咧，我哋先唔好判斷我哋自己係業障、凡夫、罪報身，冇呢啲。我哋之前所有分別判斷，我哋有業障唔舒服，我係一個普通人，或者我唔係菩薩，係根據住我哋嘅往昔嘅分別心判斷去擺落去我哋自己嘅個念嘅境界上邊去執落我哋阿賴耶識嘅啫。即係我哋正話上嚟都話，我阿賴耶識其實冇好同壞，佢係一啲過去嘅因緣，過去嘅因緣，我哋知道佢出現過，但係唔真實，已經過去。咁所以我哋要放下啲乜嘢咧？其實冇乜嘢可以放下。過去咗嘅嘢仲會點可能有得拎翻出嚟再撳攆一次，跟住再放下一步。我哋淨係食完嘢、做完嘅事、講完嘅説話，依頭講完嗰台已經冇咗，其實冇咗。咁但係我哋點解對於別人嘅一啲説話會產生煩惱咧？會產生痛苦咧？會產生一啲好惡咧？因為我哋執取住佢嗰個因緣相啊嘛。執取住佢嘅判斷，我話我唔好啊，出賣咗我啊，對我唔好，所以我話佢係唔好嘅人啊。咁其實就係我同阿師姐講，咁我哋係學佛㗎嘛，我哋學菩薩啊嘛，我哋要理解每一個生命，佢哋有佢哋自己嘅思維邏輯，佢嘅判斷，所以先至有十八界地獄惡鬼畜生嘅生命出現，好如法。我哋可以對佢嘅唔咁如法嘅表現嘅貪嗔痴，我要產生貪嗔痴咧，唔需要。我理解咗之後，我知道嗰個因緣法則之後，我哋喺菩薩嘅角度咧，就唔係話害過我唔幫你手，你對我有產生過一啲貪嗔痴，呃過我唔講嘅真相你聽，菩薩唔會咁做。菩薩會知道佢當下心起係住喺咩因緣。佢理解咗佢自己，幫到佢自己，會幫佢賺錢。所以我哋可以咁樣去學嘅時候咧，理解嘅時候咧，我哋嘅心就自然就穩定啦。我哋嘅心所謂嘅清淨咧，就自然出現啦。個煩惱咧就自然冇啦。咁所以咧，淨土就建立。咁嗰個淨土所謂嘅已到達彼岸嘅淨土出現咗未咧？出現咗㗎啦。我哋冇事冇幹。我哋舒舒服服，已經安住喺淨土，一出現嗰個已經係淨土。咁所以喺個方向上邊咧，就希望大家都可以理解，其實生命咧嘅出現咧就係成就，出現就係已經成就，已經成就，唔係我要有幾多錢先至有成就，唔係我屋企要幾大先成就，而係當下出現健健康康係非常之成就。當然啦，我哋可以更加表達建立淨土啦，跟住我哋嗰個快樂啦、幸福咧，自然就湧現出嚟嘅。即係好多都講我哋出生喺點解要出現喺人間啊？追求啲乜嘢啊？即係我哋之前學佛之前點解要喺人間啊？咁痛苦，點解仲要受生老病死啊？佛陀都有啲經驗啊。當我哋唔理解，我哋就俾個生老病死拖住，個現象拖住。都佛陀明白咗開理解真相之後，佢覺得我做好我當下，跟住令到眾生都明白，可以建立淨土，都可以如法咁樣清淨自在圓滿吉祥。呢個就係生命嘅功德性啦。所以我想問咧，你話當係咪健健康康咯？大家都係咪？嗱，我哋呢個定義，我哋嘅健康，我哋好知啦，我哋樣樣都足夠啦。咁有啲人一出嚟咧，佢可能嗰個智商啊，或者係精神上啊，或者身體上有啲缺陷啊，咁係點樣表達？佢係如實表達啦，因為因緣法則咧，嗰個每一個生命都有佢自己嘅本自具足嘅因緣法則，冇兩樣因緣法，即係我哋叫業報又好咩都好啦。我哋有我哋自己嘅因緣法則，去根據住我哋之前嘅智慧而演繹我哋當下嘅智慧。我哋根據住我哋之前嘅執着，就會演繹我哋嘅貪嗔痴。喺個宿命論或者嗰個因緣上邊講咧，我哋就先唔會講佢定義佢係，因為佢有業障。因為佢之前做咗啲咩衰嘢，所以今生咧佢罪報身啊，就叫做咁樣啦。
即係呢個係好普遍嘅因果法則去講俾人聽，唔好做壞事。主要嘅目的係一樣嘢啫，你唔好做錯事。而家做錯事咧有個果報，有果報咧睇下佢你就知啦。所以你唔好做啊，唔好貪啊，唔好欺騙人啊，唔好去殺人放火啊咁樣啫。但係佢嘅果，佢本自因緣咧，我哋係咪真係理解清楚咧？我哋未必，即係我哋唔係阿羅漢啦，阿羅漢可以觀察到500世啊嘛，我哋未去到嗰個智慧啊嘛。但係我哋用呢個法則去觀察先。每一樣嘢出現咧，都有因果，都圓滿嘅。佢嘅我哋話嘅所謂嘅缺陷咧，佢都有佢嘅法則去展現出嚟。我哋冇討論佢啱同錯。我哋成日好容易話好同壞，對同錯，佢出現呢一樣一定係唔好。我哋一定會係好下意識地判斷咗，因為佢咁嘅今生出現，佢有咁嘅果報業報咧，一定係支持做咗啲衰嘢啊，各樣嘢。咁我就反問下啦，咁我係咪有人我眾生受者見咧？我係咪佢真係有個因果，佢有個業報實有見咧？我哋盡量唔好建立呢一個，我淨係觀察嗰個法則啫。我哋建立個法則，佢一定有個因果關係。基因都會突變啦，佢會變噶嘛，佢不停喺度變緊。我哋唔可以話佢唔變噶嘛。咁佢變係咩原因啊？法已無量喎，我點知？即係我哋以當下我嘅智慧啦嚇，冇辦法知道一個人嘅因果關係去到邊度。但我知道我唔可以做呢啲因果，先唔好做呢啲因果。所以呢啲有啲另外一個説法啦嚇，就菩薩嚟示現話俾我哋聽，唔好做。佢落去做一次俾你聽，嗱，呢個失敗嘅效果就係咁，你千祈唔好做啊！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唔識，又會樣唔好啊，業報又差咁噶。即係有啲講法係菩薩嚟示現話俾我哋聽，提示我哋唔好做。即係有啲人咁講，咩講法都冇所謂。我哋唔好起煩惱，我哋嘅心裏邊唔好起貪嗔，唔好親心，唔好起一啲唔好嘅想法係最重要。可以幫咪幫咯，即係譬如我哋可以幫到佢，令佢解決啲舒服啲，講啲智慧嘅説話佢聽，令佢可以脫離佢嘅痛苦。痛苦係短暫嘅，即係譬如我哋可以講佢聽嘅因果因緣關係，只不過係因緣上嘅啫。我哋生命永恆，你只要當下你開悟啦，你就即刻超越㗎啦。智慧嘅超越會同佢個身體嘅缺陷咧係兩件事。智慧嘅超越，佢唔會介意佢唔行得或者佢唔咩嘅，佢一定好一樣係可以好安定、好自在、好穩定。咁所以我哋要理解嘅就係佢嘅心，即係我哋理解仲未得。我咁樣講大致上個方向啦，我哋只可以理解個方向，我哋理解我哋嘅心。咁所以我哋要理解我哋嘅心啦，我哋嘅心就係我哋念念相續而產生出嚟，名為心。今心就係念啦。即係我哋當下嗰個心咧，就係我哋嘅念念相續。念頭有冇第二個？我哋堅定我哋嘅信念就係念頭係唔存在，唔係實有，佢係幻生幻滅，幻生幻滅。所以我哋安住實相咧，去理解我哋自己嘅念頭咧，我哋心念咧，我哋有煩惱咧，你一停落嚟，我一停止去追住呢個念嘅時候咧，個煩惱其實停咗。問題係我唔捨得，我唔憤氣，我係都覺得唔啱。我有呢個念頭執取嘅時候，我痛苦個境界先產生出嚟嘅。我哋之前唔中意嗰樣嘢，會令我而家再體會一次嘅痛苦嘅。但係當我理解呢個我念頭產生出嚟，嗰件事過去咗10年啦，已經過去啦，不可得。其實過去生不可得，當下先至最重要。咁我當下回歸翻我當下嘅時候咧，我就冇咗呢個叫無明啦。我追緊個念嘅時候先有叫咪有個無明。我唔追我個念想嗰啲分別嗰啲愛護嘅時候咧，我一唔追咧，佢冇呢個嘅。所以無明係唔真實。所以今堂第二個同大家分享嘅無明唔係實有。無明我哋只不過唔理解，所以唔需要怕。有好多講話越無明
我要破無明。其實佢係建立咗一個無明，我要去破佢。無明嘅建立係喺我哋呢度，喺個念頭上邊，唔清晰我嘅心嘅活動。我追緊10年前嗰啲想法，我以為啱同唔啱嘅想法，但我明明當下好好啊，冇問題，心裏都好好，但我就嗰件事冚咗我心，有個心病。當我理解咗之後，呢條冇咗嘅時候咧，當下自在，所以叫放下，放下就自在，放下就理解我當下呢個念頭，放下個想法，唔係放下件事，唔係放下個因緣承受，冇嘅，根本上唔存在。所以無明個性空啦，所以你理解呢個空。所以咁心經係講空，所以喺呢度我哋理解先開經之前，我哋理解波呢個立場嘅時候咧，對我哋自己最有益嘅就係我哋嘅念頭，令我哋產生淨土。我哋嘅智慧產生淨土，唔係佛菩薩俾我哋，佛菩薩唔會。你拜我上咗幾多支香咧，我就俾幾多尺嘅地淨土你去享用啦。冇呢樣嘢，冇交易。淨土係建立喺我哋智慧上邊。當下清淨就係淨土，當下圓滿，我出現呢度就係淨土。我係淨土，我嘅展現，我感受，我嘅身口意嘅表達都清淨無染嘅，所以就結名為淨土。一切淨土為幻化，係咪？原來係根據住我哋嘅因緣嘅念頭去展現而已嘅啫。所以暫時佢冇一個叫永恆唔變嘅淨土㗎。所以大家要理解，我哋要去淨土，當下去建立就係啦。真言中講嘅就係呢啲，就係我哋當下去成就，當下自己此生成就，此生明白，此生成就，就呢個立場。所以我哋開始理解經題咧，我哋要理解我哋嘅心要展現嘅智慧係般若嘅智慧。開始翻轉頭講，我哋有般若嘅智慧啦，唔係世智辯聰啊。智慧妙智慧同人間嘅智慧係兩件事，都係喺個真如智性去展現嘅，都係我哋嘅真如去展現緊我哋嘅念，我哋覺性佛性展現出嚟嘅，根據住我哋嘅真如智性演化而展現嘅。咁所以我哋會開始去理解我哋嘅心嘅時候咧，觀察我哋呢個，去開悟呢一個，觀察我哋呢一個，觀察，去發現我哋呢一個，呢一個就係呢個，呢個就係呢一個，心佛眾生等無差別，講緊嘅就係呢度，唔係我坐咗係成佛，你同你哋唔同。生命係永恆嘅平等，生命嘅本覺佛性係平等，因為生命都平等，都係真如佛性嘅展現。講緊係呢個立場，唔係講緊我同李嘉誠嘅差異分別嗰個身價或者個享用嘅差異，係我哋本質冇差異，平等嘅冇差異。所以大家要記住呢一個，我哋大家都具備佛性咧，就係因為我哋都係生命。我相信冇人會否認自己係生命嚇，大家都係生命啊嘛。生命就係真如自性嘅展現啊，真如演化同化和合上而家。咁所以我哋可以去咁你心經就係講緊我哋呢個活動，心識嘅活動。所謂嘅五蘊啊，後邊所講嘅五蘊啊，我哋自己嘅煩惱啊，要滅個12因緣啊，喺邊度嚟都係喺度嚟。咁所以呢一個當我哋理解我哋嘅心咧，佛係要明白我哋自心咧，當下嘅自心咧理解咗咧，我哋就冇問題。咁所以喺法門上邊啦，又有制心一處啊，我哋個念頭啊，我哋要當我哋發現有念嘅時候，我哋未有止念嘅，我哋可以開始修嘅時候，止觀時做啲咩嘢？呢度止啲咩嘢？觀啲咩嘢？呢度。就係我哋嘅念，止念，觀我哋念頭，觀我哋呢啲想法，所有法都講緊我哋嘅心識嘅活動。所以當我哋可以咁理解嘅時候咧，一切法都係佛法啦。你意成又好，一佛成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嘅。咁我呢度自己寫咗少少嘢啦，念無一物啦，其實念咧唔係真實有嘅，
哋因為念而產生嘅境界咧，都唔係真係有嘅。當我哋可以接受呢啲講法嘅時候咧，我哋就冇煩惱㗎啦。因為煩惱係我哋嘅境界上帶出嚟嘅，我哋境界判斷加咗我執之後去演繹出嚟嘅，我中意唔中意係根據我哋呢個產生出嚟嘅。咁所以當我哋理解嘅時候咧，就叫空啦，空無一物，念本無生啦。即係有好多嘅講法，就講緊分析緊我哋呢一個生命嘅活動，我哋嘅意識嘅活動。唔理解你嘅意識，佢都有我哋嘅活動，咪叫意識咯。理解嘅時候，我咪叫做智慧咯。即係我哋會分析過，用最啱嘅角度，以法界嘅立場、法則嘅角度去表達、去反應、去做一啲正確嘅行為，身口意，係叫三密身口意。咁我哋咪冇犯錯。我哋嘅三密轉變成三密嘅時候，咪建立淨土。所以可唔可以做菩薩啊？係可以嘅。我哋係咪可以成佛啊？就係睇我哋點做嘅啫。生命本覺嘅立場係冇改變過嘅，咁所以生佛眾生咧都係咁樣嘅。只不過唔理解喺嘅心念嘅時候咧，煩惱就有啦。所以大家可以諗下自己唔中意嗰啲啦，或者中意嗰啲啦，令你產生愛嗰啲，或者產生恨嗰啲，睇啲嚟咧。我哋對於呢一個我哋呢個心識嘅活動，有咗我哋固有嘅一啲想法同知見，唔肯接受，唔肯接受就產生痛苦啦。係啦，佢嘅法則係咁，法則係咁，即係話佢係應該係咁。個人係咁噶嘛，佢個人係咁，我改變唔到佢嘅，佢係咁噶嘛，咁唔得咯。咁我唔會再憎佢嘅，因為佢係咁。個生命嘅演繹自由，佢永遠係可以自由演繹嘅，所以先有地獄學派出生嘅因緣出現俾佢去享用下佢嘅生命表達。咁所以我理解咗平等嘅眼光去觀察翻個當下咯。咁當我哋理解咗個念頭係無一物嘅時候咧，個念眾生嘅還是念生嘅，永恆唔停嘅。淨土係點建立㗎？呢度建立。地獄喺邊度建立啊？呢度建立。咁大家想要建立啲咩就係我哋自己各自做主啦。我哋嘅智慧去做主啦，我想做啲乜嘢？所以當我哋理解嘅時候咧，呢個念念都係生嘅。咁啊，但係我要念滅無念，我要停佢，我要無念，佢仲係生嘅，冇得滅，無生無滅。我哋嘅念頭永恆咁出下展現嘅。大家觀察下我哋嗰個念頭，冇一刻停止，冇一刻停。我而家望住個天發吽哣，我話我發吽哣，個念頭仍然喺嗰度住喺嗰度，一念一念做一念，一念做一念，冇行冇停過，因緣不停喺度變化緊。個樹葉飄落嚟，都係一剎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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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係喺度捉住一剎那一剎那一剎那，只不過前面生後面又滅，咁樣而已嘅啫。念本覺染法，我哋嘅念咧就係真如染法啦。我哋個覺同個因緣和合而成嘅產物，或者叫功德性，我覺得叫做功德性啦，功能啊。所以我哋理解咗之後，我需唔需要念咧？唔需要，活在當下啦。安住實相啦，師公，我哋嘅傳承講緊安住實相咯，安住喺呢個當下嘅一切法上邊，我唔需要斷，亦都唔需要住，亦都冇得住，亦都冇得滅。當下如是享用，每一個境界都係清淨嘅，我享用緊個當下清淨嘅生活啦。每一個境都係好嘅，唔圓滿嘅，冇唔好嘅，令我產生煩惱噶嘛，因緣，因為本來就真如染法。唔會產生一個故永恆不變嘅，咁如是先叫無念，唯是法而行啦。咁樣嘅無念咧，呢個就係我哋嘅法性法義，真如自性展現嘅法則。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心念，或者我開經之前我哋嘅心經係講緊我哋嘅心嘅啫。佢點樣去建立淨土？般若波羅蜜多心經講緊嘅就係我哋嘅生命般若嘅智慧。般若係咁嘅般若智慧，
波羅蜜多就係已到達淨土，已經喺淨土。我哋其實生命就已經係淨土，已經係淨土啦。本來就到，本來就冇離開過。用智慧去觀察啦。當我哋有智慧嘅時候，我哋當下都係淨土。我哋心嘅途徑，即係大致上個心經就講俾我哋聽，我哋要理解我哋生命係圓滿嘅，生命係富貴嘅，生命係吉祥嘅，生命係莊嚴嘅。我哋嘅傳承不停都係講緊呢樣嘢，都係富貴、吉祥、莊嚴，從來唔講罪，從來唔講業障。點解？因為生命本來就係咁殊勝，上天下地唯我獨尊，就係講緊我哋嘅國真如般若，唯我獨尊，就係我哋生命最無上嘅立場咯。咁呢段咧，上邊嗰個咧就係空海大師寫嘅呢個。呢上邊一段咧，我只不過見到佢講得啱，所以咧我哋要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下空海大師講嘅咧。佢話：夫佛法非遙，唔係好遠，從來唔遠，心中即近。佛法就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點去理解嘅啫？唔喺天邊，唔係佛法在天邊，佛法係喺我哋心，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啦。真如非外，棄身何求？真如係咪喺外邊去揾呢？真如非外，除卻我哋嘅，仲要揾啲咩咧？棄咗身，仲要啲咩求？冇需要向外求。我哋嘅本來就係我哋自己真如自性嘅展現，唔需要去外開外玩嘅。誤在我，則發心即道。迷唔在我，係個迷即係前面有冇意思啊？迷誤在我都係我，迷唔喺呢度，我哋自己嘅發心即道。一發現我哋嘅心嘅活動咧，即刻就係淨土啦，即刻明白。明暗非他，則信修忽淨。所謂嘅淨究，明同暗係兩個對立啦。明就覺悟啦，暗就無明啦。唔係有他㗎，明暗係一個，明暗係我哋嘅念頭唔通達，唔理解啫。當我哋一理解咗，相信我哋自己係依個立場嘅時候咧，忽淨咁樣，真係冇問題喎！我真係可以好自在喎！真係當下可以係淨土喎！當下我當下真係冇問題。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即係譬如可以對自己講生命嘅就咁立場。我哋每一個生命都係咁嘅立場。當我哋自己發現我哋自己本來係真如佛性嘅立場嘅時候咧，我哋嘅眼光會提升嘅，我哋嘅眼界會提升嘅，我哋思維角度會唔一樣。我哋面對之前有問題嘅所謂嘅因緣咧，會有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個真相。因緣法則係當然有好多啦，境界上當然有好多啦，福報我哋當然需要啦，但係我哋嘅智慧就唔係福報啦。我哋有個智慧去展現嘅時候咧，我哋當下就係咁用緊福報啦。我哋嘅智慧唔顯現咧，唔直入咧，我硬係差啲嘅，梗係唔夠佢好嘅，我硬係仲差啲嘢嘅。要有多啲乜嘢咧，我先安心嘅，不停去向外追啊，向外求。咁所以我哋唔理解，我哋心咧自然就享用唔到生命嘅功德。當下我哋其實係功德性自然，所以先正話一切眾生皆具如來智慧德相，呢個就係功德相。咁啊下邊我寫嘅，呢一段下邊就係我自己寫嘅。咁覺我行三密啦。當我發覺咗我呢個立場喺邊度建立咧，喺個念與生嘅時候咧，我個真如同真如演化而起嘅時候咧，我嘅身口意咧根據住我呢個念頭而產生，就叫三密身口意。即係冇得分開，即係我哋嘅身口意表達就係我哋知道幾多，我哋表達幾多。咁所以就係當我哋理解咗覺我呢個，發覺咗我呢個真如自性呢個立場，我嘅每一刻每個當下咧，我身口意表達都係三密嘅時候咧，就此生佛法運成佛，此生成就。我哋嘅身口意去表達都係成就別人嘅。
讚歎啊、欣賞啊，去關懷啊，去成就大家嘅淨土啊。別人成就淨土，我就建立淨土啊！即係菩薩都係咁樣啦，別人成就淨土，去成就自己淨土，唔係我建立咗之後你過嚟啦咁樣嘅。即係大菩薩唔係話我有個大淨土啦，你快啲過嚟喺邊唔係咁樣。佢係會話我淨土係點樣㗎？你都要整翻個啊！你都整翻個，大家一齊建立淨土啊！互為供養。咁所以菩提心是因係咪唔轉識塵？所謂識意識煩惱嗰啲都係浮動不定嘅，會用塵嚟形容啦，轉變咗我哋嗰個智慧嘅啫。當我哋理解菩提心，我哋嘅心就唔係叫妄心啊，就唔係叫做意識心，就叫菩提心。菩提心為因，帶俾為根方面為究竟。咁所以佢會展現咗所謂嘅轉識成智啊。個迷唔係會轉啊。都係色塵嚟嘅啫，所謂迷同埋悟都係個塵嚟嘅，都係我意識嗰個塵嚟嘅。我哋唔會再用嗰個轉嚟轉去啦。明暗無明破啊！所謂明暗，所謂無明，呢個立場冇咗呢樣嘢。明暗無明破，無明係點樣破㗎？因為我明白同唔明白，所以我先至有呢個無明嘅啫。我有建立咗唔明白，我先至要有一個明白去明白嗰樣嘢㗎嘛。我唔識嘅，我唔知嘅，我而家知道啦，我理解咗佢啦。咁嗰個唔知仲有冇係存在？冇再存在，嗰個無明就係咁嘅立場。緣影非有生啦，所以我呢個無明係一個緣影嚟，念念緣影而生嘅，所以我先叫做緣影非有生。佢唔係真實有。呢一個痛苦唔係真實有，佢係一個幻生嘅、幻有嘅。咁信修則能證，行深是修行啦。咁啊有修行啊，即係我哋學佛都要講修行㗎嘛。咁修行先可以成佛㗎，修行先可以行菩薩㗎。要苦修啊，要念咒啊，要拜懺啊，要念嗰個佛號啊，嗰啲叫修行。咁嗰啲你可以叫佢修行嘅，暫時短暫嘅修行。但係真真正正嘅修行係，當我哋理解咗生命嘅真相之後，去調整我哋嘅轉識成智之後，我哋每一步嘅表達嘅時候咧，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啊，開始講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行。我一向我嘅身口意嘅表達咧，都係用咁嘅立場嘅運作去表達，所以希望即係。我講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大家都建立咗呢一種架構，呢一種嘅思維邏輯，對我哋自己嘅生命嘅認知咧，有一個另外嘅睇法。除咗呢個身體叫做我之外咧，我另外仲有一個名嘅真如、覺性、佛性，都係我生命嘅主角，先至係我生命嘅主角。而我呢個生命嘅主角咧，係永恆不滅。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嘅，即係經典後邊又會講，令我哋可以理解到我哋自己建立個方向去睇翻我哋自己嘅心。我哋理解我哋嘅心，我就安定㗎啦，自在、喜悅㗎啦，清淨、自然心，一切智、無量智，自然現前。佢自然就有個正確方向去睇呢件事，我哋就會好容易分析呢件事嘅對同錯，應該點樣去處理？我想問下，因為咧，我有聽過菩提心啦，即係可能就係發心啊，或者發嘅願啦。我唔係幾肯定，但係即係有時候我就覺得因為可能好多煩惱啊，或者係好多唔如意嘅事，會令到自己個信心有啲弱，即係會好似高高低低或者大自己。就覺得今日就是但啲啦，跟住聽日又點？即係好似即係點樣令到自己發嘅心或者係菩提心係持續，或者係令到自己多啲信心做，即係呢一世我中意畫畫嘅，想做故事，但係好多時就係唔開心啊，就有所謂塵緣，令到自己嘅信心有少少。係啊，因為我哋習慣咗啊，即係我哋譬如我哋冇接觸過佛法特別，
我哋會認為係真實嘅，我哋會認為個感受咧係真實痛苦或者真實快樂嘅。我哋希望個快樂咧永恆存在嘅，希望嗰個痛苦嘅感受咧唔好嚟。咁當我哋唔理解嘅時候咧，就係因為我哋住喺呢個念上邊，我哋認為佢真實有。咁咩係菩提心咧？咁菩提心咧，其實咧唔係我哋要發，我哋即係好普遍啊，好普遍講咧，發菩提心，即係勸或者勸發菩提心。勸咗你發菩提心之後，或者我發咗菩提心之後咧，我咧就有可以成就啦，我就可以解脫啦，我就可以脫離一啲煩惱痛苦啦。當我要發咗菩提心之後咧，我就要成就個菩提心啦。係咪？普遍嘅講法都會係咁，發心啊，發修行證，我哋發咗之後，我哋要修呢個菩提心，跟住證入呢個菩提心。咁呢個咧當然唔係啱同錯，呢個係我哋自己個過程咯。我叫佢過程啦，我叫佢做呢個念念相續一個過程。我發呢個菩提心，我覺得我有個叫菩提心嘅東西，我係應該有嘅，我係可以成就嘅。起碼你會咁諗先啦。我應該有個菩提心，只不過而家冇啫。我要正入去，我咧就可以解決。呢個就係我哋習慣咗嘅睇法或者講法。菩提心喺邊度？本來就喺度啦。真如自性、覺性裏邊嘅，我哋得呢個心。其實我可以寫叫菩提心嘅，我可以寫呢叫菩提心。因為菩提咧，菩提心係等於圓滿，佢係圓滿嘅，包含一切嘅一切法，佢係包含晒。菩提心唔係一個短短嘅幾個內容。佢係整體，係總持，其實係總持一切功德，名為菩提心。咁同我哋真如係有冇分別？其實冇分別，只不過我哋唔理解嘅時候，我哋想得到一個咁樣嘅境界。我哋發心，我哋發菩提心去修行啦。我發菩提心去修行咧，我就成就啦，成菩薩。咁當然呢個法門係有嘅。而點解我哋喺嗰個過程裏邊？一時得，一時唔得咧，有時會退轉咧，因為我哋冇發現到我哋用緊呢一個，我冇發現我哋用緊念頭，我係發菩提心呢個念，其實一個念頭嚟嘅。成菩提心我都係一個念頭嚟嘅，一個念頭嚟嘅啫，係睇我哋點做啊嘛。咁你咪制心一處咯，我唔希望念咯，我專注咯，我唔希望心咯。我而家感受唔到啦，唔得，我停落嚟，我停落嚟，我要回翻去止念呢邊，我回翻去細心一處呢邊。咁咧我就感覺到我而家有菩提心啦。咁你發現到係咪你喺度活動緊？我喺個念頭上邊活動緊。我喺念頭裏邊做取捨。我而家個狀態唔好，我又有煩惱，但係冇問過個煩惱喺邊度嚟。我哋而家要問自己，我個煩惱喺邊度嚟？喺我念頭分別上邊嚟。我後邊講我人眾生受者，有我相，念頭形成境界，念念相續成咗境界，境界執取之後判斷我中意同唔中意，我判斷咗我好同唔好喺度做咗，呢度冇問題㗎。判斷呢度其實呢度係冇問題嘅，問題係我中意唔中意加咗個我喺裏邊啊嘛，我加咗個我覺喺我覺得，所以未發覺到我自己嘅真如嘅立場嘅時候，用咗念念相續叫意識，用意識為我，所以就會覺得有進有退，時得時唔得。你因為用緊意識嗰分別。如果真正正，譬如你話我發菩提心啦，我哋要發㗎，我哋要發菩提心，因為我哋要我哋希望我哋自己可以開悟，我哋可以理解真相、理解生命啊嘛，所以我哋要發願嘅，我哋係需要嘅，即係唔好話即係冇啦，即係唔需要啦，唔係，千祈係空㗎，因為我哋而家未到，等於我哋阿師公話你未到嘅時候，唔可以話自己係等於佛嘅，未理解你自己念頭仲咁多煩惱嘅時候，點可能係？因為表達緊唔係啊嘛，我哋仲喺個念念心念念裏邊滾緊，
所以你會覺得啊時得時唔得，褪翻下一步，煩惱喺邊度嚟？煩惱即菩提。我講個真相你聽，你理解咗個煩惱喺邊度嚟咧，菩提就出現。煩惱同菩提都喺呢度，都喺呢度，喺個活動上邊，只不過有個無明喺上邊啫，唔明白呢個活動啫，活動呢度上邊，我取相，我取境界，所以達唔到。但我要發菩提成就正覺，去開悟嘅時候咧，煩惱出現喎，點解啊？點解會係煩惱啊？你要問自己點解喺邊度嚟？邊個話佢係煩惱？邊個判斷佢係煩惱？點解？呢個我自己經歷啦。嗰樣我中意嘅，點解我會中意？點解？冇嘅，原來真係假嘅。我發現唔係咁。當你發現咁嘅時候，都唔需要理啦，淨係唔需要理嘅，理都唔使理嘅。好咩好唔好啫？本來就清淨啦，嗰時候對住因緣啊，佢係清淨冇問題，唔係好同唔好係清淨。佢唔會唔出現，境界上仍然出現，不過係一個清淨嘅境界上，唔會浮動啦。我哋嘅心唔會喺度滾嚟滾去啊，得失喺度滾嚟滾去，冇咗嗰樣嘢啫。佢係一個清淨嘅境界上，一樣有，唔會冇嘅，唔會冇境界上。證咗佛菩薩唔會境界上冇嘅，其實唔會。念念相續就會成境界上，只不過我哋會建立淨土嘅啫。我哋唔會去攀緣去做一啲三業嘅啫，會成就嗰當下身口意嘅啫。咁所以下次有煩惱嘅時候咧，停落嚟，點解啫？你一發現點解啫？你問自己點解個煩惱？點解佢會叫煩惱？同冇關係喎，原來同我冇關係喎，過去咗嘅嘞喎，原來。即係我之前判斷嗰樣嘢咧，係好耐之前，而且係以我自己嘅立場，你包容到佢，容許到佢嗰個出現嗰個真相，佢本來成就 ，OK 冇問題，接受到佢咧，你唔抗拒啦，我哋叫唔抗拒，唔係取同捨，冇取捨，如是，嗰時叫如是咯喎，冇取捨嘅，叫如是，如是住，如是何莫其心啊？《金剛經》講出嚟啦，嗰個叫如是，原來如是，咁咪煩惱即菩提咯。你理解呢個如是，心安安定定。所以《心經》係講緊呢啲嘢嘅，其實講緊呢啲。我想問一問，煩惱唔係貪嗔痴嚟嘅咩？係啊，因為好啊。係咯。貪嗔痴係咪分別？我中意同唔中意，我中意先貪佢嘅啫，我唔中意佢先親嘅啫。我得唔到佢，中意又得唔到佢，咪黐，即係有痴心妄想，我哋喺依戀住啊嘛。即係我哋個心識嘅活動，其實係我對於一個境界、一件物品，我嘅情緒，其實都係我哋自己嘅諗法去建立嘅。貪嗔痴可以咁講。係啊。係啊。如果可以歸翻係貪嗔痴，都係個念頭。係念頭。係嘛？係念頭。咁但係人佢之所以有煩惱，係因為我哋貪，係嘛？因為我執取咗有我着啦。我嘅優先權，我接受同唔接受。即係有係啦。叫我字啦，有貪啦，我有咗我中意同唔中意，接受同唔接受，先至有貪嗔痴嘅。係有我着。舉例有黃金5萬兩，唔係我嘅，唔係我㗎，唔係我好多錢，唔係我會唔會好煩惱啊？我唔會好煩惱嘅喎。哇！億喎，幾多個億喎？好多嗱，唔理解真相嘅人去搶佢咯，貪啊嘛，去搶銀行咯，係咪啊？我想要喎，億聲喎，我想要喎，你貪咯，我想要啊嘛，但係唔關我事啦，佢有佢嘅啫，好多人正常，我冇嘢貪念喎，邊個建立咧？我咯。我對於我想中意同唔中意嘅嘢唔滿意，點解佢有我冇？點解我冇？就係貪㗎啦。佢一問點解我冇，就個貪念嚟嘅。點解佢有我冇？點解佢咁好我唔好？
個親就起啦，分別心起出嚟。所以你要理解我哋嘅貪嗔痴，係我哋唔理解我哋自己執取我哋心念裏邊嘅心識活動，煩惱就嚟啦，生死輪迴就嚟。一個輪迴咧，其實就係一個念念相續裏邊嚟啦。煩惱喺度輪迴緊嘅，不斷痛苦，不斷輪迴。哎呀，好慘啊！係咯，真係好慘啊！攞唔到啦，佢得唔到。哎呀，嗰個失去咗啊，個痛苦就產生。所謂嘅輪迴就產生喺我哋個念念相續裏邊。我哋理解咗我哋問題喺邊度，點解唔中意？點解有貪嗔痴？因為我唔中意啫，其實係因為我唔中意。點解我一定要有？點解會中意？所以我問我自己點解會中意？點解？原來我住咗一個想法，我對呢個想法，我有一個想法，唔正確嘅想法，唔係以法界法則嘅立場去睇個想法，係以我中唔中意嘅立場去睇嗰件事，就自然產生出嚟啦。煩惱就產生出嚟啦，貪嗔痴亦都係咁樣產生出嚟。所以根源都係貪嗔痴咯。貪嗔痴嗱，所以咧，好根源唔係念根源，我唔知啦，我真係明白，我真係好淺咯，唔係啊，好啊，呢個問題好，呢個好多人都係發現唔到嘅，因為我哋覺得咧係真嘅，真係嘅，你唔知㗎，好慘㗎，好痛苦㗎。嗰個咧感受咧，佢鬧完我咧，我條氣而家仲錯緊啊！係好痛苦嘅，唔係鬧你，你夠下放下，你又講啦，鬧下你但叫，好多人都咁諗嘅，咁講。我哋就太着重我應該得到尊重，我應該俾你哋，你點解尊重我？你點解唔尊重我？點解鬧我？你點解要踩我啊？你點解喺背後講我是非嘅？點解要咁樣啊？貪嗔痴其實都係喺我執上邊建立出嚟嘅。我執就係喺我哋嘅心識活動嘅念念相續產生出嚟嘅。只不過我將佢簡化啦，貪嗔痴其實貪嗔痴喺邊度咧？喺依度下邊㗎。依度念頭冇問題，依度都冇問題其實。但係當我依度加咗個我嘅時候咧，個無明出嚟嘅時候咧，貪嗔痴喺依度嘅，喺呢個下邊。我哋嘅貪嗔痴係咪心識嘅活動？係咪啊？依係咪心識嘅活動？係我哋心識活動啊嘛，係咪真實啊？心識嘅活動係咪真實啊？諗法啫嘛，冇諗法，係咪？我哋理解我哋心識嘅活動係我嘅諗法，咁點解佢係一定要根據我嘅想法先至叫啱，跟住我嘅想法先至叫錯咧？原來喺我度個問題，我發現到原來我有一個想法喎，我自己有個想法。咁所以當我哋可以咁理解嘅時候咧，貪嗔痴慢皆吉祥。真言中有一句咁嘅説話：貪嗔痴慢皆吉祥。點解吉祥啊？喺呢度嚟嘅原來。功德性嘅展現，只不過我唔理解咋，唔係捉你，即係唔係話捉你乜得啦？原來佢吉祥性展現嘅，喺嗰個我哋嘅心識吉祥，大吉祥展現出嚟嘅心識活動嚟嘅。但係我中意唔中意先至有問題啫嘛。當我冇呢個中意同唔中意，佢係如是，又變咗如是，佢就係如是如是如實如是。咁所以當我哋有咁嘅角度啦，依個當然唔係話即刻可以解決或者即刻可以改變啦，但係起碼個方向先咯。即係我哋問翻自己啦，修行係為我哋自己修行我嘅心啊嘛，我哋嘅心識活動，我哋理解我哋自己啊嘛，解決痛苦係我哋自己嘅心識，去追求一個幸福安定啊嘛，我哋追求呢樣嘢，邊個俾㗎？我哋賦予㗎。安定清淨，我自己佢賦予嘅。貪嗔痴痛苦又係我賦予嘅，咁你揀咯。你中意乜嘢咪揀咯。真嘅，咁你咪揦住佢唔肯放咯。
放下啦，放下啦，叫你放下，放下啦，唔好做呢啲啦，先至叫你講呢樣嘢。當你知道，咦，原來呢個冇嘅，兩手空空冇揸都冇得揸啦，冇嘅，原來真係冇嘅，原來冇，唔好放，因為佢不生不滅，佢本來係虛幻不實。呢度先至講佢係空性幻性，佢唔係真實有，佢係因緣和合㗎，佢係成住壞空㗎，嗰啲已經過去，先係再去分析唔同人去講唔同嘢。大致上有冇個方向？但先理解方向先，就係我哋要理解我哋嘅心，心經係講我哋嘅心，生命嘅真相係講我哋嘅心。我哋理解咗咁就解決，可以比較理解清晰。所以呢個係一開始我哋其實經題咧係最重要嘅，經題係一個經嘅主要嘅內容喺裏邊嘅。當我哋理解咗我哋嘅心咧嘅活動咧，我哋就可以建立淨土啦。當下就淨土啦，已經係淨土啦。波羅蜜多就係已到達淨土啦。我哋已經係咪喺淨土上面嘅生活啦？我哋身可以表達都係可以。有冇問題？大致上我自己就覺得可能即係開始去即係嘗試念心經或者去實踐啦。嗰個問題咧就係、即係自己可能我自己嘅習慣就係比較冇自信啦，或者係負面信念咁唔開心類似啦。但我意識到可能開始去練啊，或者係理解去學嘅話，就會有兩個分別，即係好似一下我又覺得佢好煩啊，我唔中意佢，跟住又有另外把聲，好似有兩個收音機嘅頻道出現咗，咁我就開始煩。點解煩咧？係因為覺得我唔應該再係以前咁，跟住我就有啲排拒以前嘅自己，但係覺得佢有存在嘅，即係我嘅習氣我嘅嘢，咁就變咗好似有兩個種，但係嗰個聲音有時候會大啲咁，跟住我就覺得好 confused 跟住因為我始終係開始學嘅時候就會即係覺得有啲正確啲或者係令到自己心舒服啲嘅信念出嚟，但係又同時有以前覺得好煩啊佢咁，跟住變咗兩個頻道。但係我就覺得當時就會覺得唔知點算，因為開始好似有兩個聲音，一個就係好似個智慧有智慧啲，另一個就係以前佢係咁嘅。一個過程啦，呢個過程啦，即係我哋開始去觀察啦，我哋觀照我哋自己嘅心念活動嘅時候咧，佢會有啲咁嘅，我哋叫習氣嘅影響我哋啊嘛，即係佢有分集嘅力係好大嘅，嗰啲習氣嘅分集係好大，但係你有個智慧開始出聲啦。我哋好在咧，就係我哋嘅智慧會發聲，咁其實唔需要煩嘅，只不過我哋知道我哋偏重去智慧嗰邊咧就得㗎啦。當我哋將嗰個重點啦，佢有個二元嘅聲音啦，嗰叫二元嘅聲音出嚟嘅時候咧，嗰個習氣出嚟嘅時候咧，跟住咧就應該咁樣嘅就得㗎啦。你唔好即係唔好嘗試去壓制佢，你直情唔好重視佢，唔需要重視嗰個第二個聲音。我哋個念頭好得意㗎，冇得停嘅。你越想停佢越出嚟㗎，好鬼衰㗎。你唔想諗佢咧，佢嘢出嚟引誘你。哎呀，好好食啊！真係諗起又開心，佢又飆出嚟。即係你理解咗之後咧，其實咧你唔需要同佢加入任何力去壓制佢。你下次你知道個念頭起，你一發現，你試下，你觀察下。一發現第二把聲音嘅時候咧，發現嗰下咧停咗㗎啦。第二把聲音停咗，問題係你去追第二把聲音，你去第二把聲音上邊意念相續，即係你習慣下第二把聲音出嚟，發現佢就我哋講住實上，你發現咗佢，你唔需要做處理。佢就已經停咗，
咁你就又可以用翻你第一身智慧嗰個智慧繼續落去。佢影響唔到你，犯就係犯在你念念相續嗰個第二把聲音，而忽略咗第一把智慧嘅聲音。你選擇咗去揾嗰度，一發現佢嘅時候咧，觀察下，一發現佢就已經停咗喎。你唔去繼續落去咧，第二把聲音收埋聲㗎啦，收咗聲㗎啦。你觀察喺個微細嘅念頭分別，佢就已經停咗㗎啦。你一發現，所以師公講跟住實上最好。你睇我安安靜靜、輕輕鬆鬆，乜都唔使諗，乜都唔使理，乜嘢都唔需要做，唔使組織咁樣啊！好放鬆咁坐喺度，當下乜嘢？得到啲咩啊？師公就會問：點啊？師姐你點啊？師兄你點啊？有咩感受啊？佢希望我哋有啲咩嘢回歸，即係了解我哋嗰個情況或者進步。好清靜，好多都會好開，好輕鬆啊，好快樂啊，即係好咩？咁當然呢啲都可以講嘅嘢，都可以講，因為都係事實嚟嘅，呢個都係我哋真實嘅感受啊嘛。輕鬆無事嘅感覺真係好輕鬆，咁講翻出嚟好正常。但係唔係因為咁嚟得到，我哋發現原來我哋本來就咁輕鬆咁快樂，我哋本來就冇事嘅。只不過係你話我追咗第二把聲啫，安住實相師姐有冇做過？有同師姐講過？未啊，未講。安住實相啦，安住實相咧，你嘗試下安住實相，其實乜都唔使，放輕鬆，觀照。其實咧就係其實乜都停落嚟，眯埋眼停落嚟，唔需要數息，唔需要念佛號，你觀察下你會明顯好活躍嘅，你呢度會好活躍嘅。跟住咧你就唔好諗，唔好諗嗰樣，唔好諗邊度，唔好諗將來，唔好諗聽家嗰啲嗰啲，乜都唔好諗。當你乜都唔好諗嘅時候，佢停落。其實呢度咧佢都有，佢會停落嚟啫。佢會被我哋控制停落嚟，因為我哋有指令落去啊，唔好諗啊，唔好念咒啊，唔好持咒，唔好數息啊。放輕鬆，呢個念頭都放埋落去啦。你放輕鬆啊！你觀察啊，開始講，你自己觀察下啦。觀察乜嘢？從來冇離開過我哋嘅係乜嘢？清靜喺邊度？安定喺邊度？自己觀察，唔係講，冇得講。咁啱啊！你咁做啦，咁其實係多餘啦。所以係幾好嘅，好好嘅，因為呢個傳承嗰個貪嗔痴乜都冇晒啦。你坐喺度貪嗔痴，我要滅咗你，唔需要講冇。師兄佢個問題係咪話，因為始終係個繁雜嘅社會之中啊嘛。咁我嘅理解大家分享啫。我嘅理解係當一個人或者係當呢個師妹啦、師兄啦，遇到一啲嘅性格上邊嘅嗰個性格趨勢又好，或者社會嘅難處又好，佢有時會遇到一啲嘅難題。但係咧，佢又平時咧，佢而家通過修行咧、讀經咧，佢希望自己可以有所嘅處理到不同咗。但係我哋好難話我今日都唔敢放輕鬆，因為社會就係有時需要面對不同嘅問題。所以我嘅理解係，當我哋人遇到呢個問題咧，其實好自然嘅。如果有解決問題方法咧，我哋需要通過經典讀經無論心經又好，金剛經又好，從經典入邊嚟揾翻佢自然。我讀得多係咪啊？千遍之後佢自然有答案，佢就會令到我哋智慧增長。咁智慧增長嘅時候咧，我哋煩惱咧自然咧就會開始淡咗落去。係咪即係呢個咁嘅過程？因為佢頭先我嘅理解係咪我遇到問題又困難，我即係嗰念頭會好自然會浮出嚟，我點樣嚟戰勝呢種負面情緒啊？可以用，所以用經典嘅智慧，我哋依教傳經典嘅智慧，去令我哋解脫，去令我哋放低我哋之前嘅一啲判斷啊，或者我哋認為固有嘅一啲想法，去
用一個，所以要過開為因，一個智慧嘅立場去面對個因緣，去分析個因緣，去處理當下我應該點去做係比較最好嘅。咁所以呢個咪叫修行咯，呢個咪就係所謂嘅修行，就係我哋慢慢調整我哋自己嘅意識，叫轉識成智，用智慧去表達。咁呢個過程係因人而異啦，唔係必然嘅，亦都唔係話一定要嘅，但係過程係有嘅。每一個修行啊，或者個修行所謂修行人咧，都有佢嘅過程嘅，每個人都唔一樣。即係唔係話一定要，有啲人一聽就明白，咁唔明白就放低啦，放低就再冇啦。有啲唔係嘅，我要放低嘅，要慢慢放低嘅，我要再慢慢放低嘅。而家好咗好多，放低到啦，我明白啦，原來之前錯誤嘅想法啫。咁呢個過程，咁佢需要個過程去觀察佢嘅心啫嘛，我哋嘅心。調整嘅時候需要時間嘅，咁都要時間嘅咧，咁咪時間咯。最長都係佢生下星期劫咯，即係快啲嘅咪當下一世啊，一來回啊，七往來啊，即係諸如此類啦。即係唔一定，但係當我哋有個方向去理解嘅時候咧，就有方法啦，有個方向去處理啦，有個法門去處理，所以就14000法門就出嚟啦。我哋可以有好多嘅方法處理講嚟嘅問題。我有啲嘢想聽到兩位講，好有興趣啊！剛才呢位同修講過個問題咧，由發菩提心開始講到自己有兩股力量喺裏邊，喺度同自己説話，喺度比量緊、較量緊、對立緊。好似剛才嗰位師同修講，所有煩惱都由貪嗔痴引起嘅。兩個話題都其實就係好似老師所講啦，同我哋前面所講嘅，其實你要了解佢個內容係咩嘢，貪嗔痴個內容係乜嘢，同埋而家兩股力量係咪嗰個所謂叫我哋發菩提心嗰個菩提係點解？即係老師都講一路用好多用中立性嘅，即係冇佢立咗邊係好咁好壞嘅去講嗰個法則咁道理去講。譬如有一個例子咧，好似剛才嗰位同修講咯，我過往我咁多幾十年裏邊咧，都建立咗一種不斷日日生活建立咗一種價值觀標準。我呢個價值觀標準同我而家睇到經典裏邊嗰啲嘢咧，好似有個對立面喎。咁邊個其實我而家應該係咪要掉低咗我以往嘅觀念咧、標準價值觀咧？我喺呢個城市生活左上右落嘅，我喺第二個城市係右上左落嘅，邊個標準係啱咧？咁我調整唔到喎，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我哋了解就係話，我哋了解到佢個制度係咁嘅時候，我哋就要順應佢咯。但係順應佢之中咧，我唔係話叫順應我咪表達我係佢就係我永遠嘅標準。因為我哋所謂習氣嘅，剛才我聽到你有一句説話，佢講習氣就話我已經定咗佢做標準，習慣咗係我個